估錯咗啦。啊，咁樣跳咗竟然冇完美跳躍嘅，點解？我熄咗。冇理由嘅。意識上跳起咗。又冇完美跳躍，等我關咗。唔係啊，因為我開兩個毛嘅，一個係嘅小布嘅毛嚟嘅，個小布係熄咗嘅嗰個毛。我唔知係咪小布毛。因為我前排踩過啊嘛，小布，唉，搞到我幾個完美跳躍都冇記錄添。係啊，求緊其得㗎啦。嗰啲蜜蜂豆。係啊，你嗰個嚟。嗰啲係應該唔係蜜蜂豆，係黃蜂豆，即係有害嗰隻。嗰啲唔係蜂蜜嘅。係啊，即係平時幾多俾人咬嗰啲咧，就係佢哋啦。哇！因為如果真正蜜蜂係蜂蜜一格格噶嘛，我頭先睇入去咧，都唔係一格格嘅泥嚟嘅，係啊，害蟲。即係牙蜂俾佢哋針嗰啲，應該就係佢啦。覺得咁樣踩車咧好傷車，係咁刮嚟刮去。哇！行邊條線好咧？係越野加障礙賽。飛下飛下，好型啊！係啊，你知唔知睇好核突㗎？你搞到我想買件你呢啲開口嘅衫添。哇！核突核突！哇！要落埋車添啊你，驚得滯你。甩腳啊！好臭喎！嗰灘屎水。
反彈。打落我肚腩度啊！係啊，佢打到我大髀同個胸咯，兩條。